今次我哋高雄快閃3日2夜，我哋一大朝早8點半鐘出發，由香港到高雄。5點鐘我已經起咗身啦，一路到10點鐘抵達高雄。一落機我哋就要去食我哋嘅第一餐。第一站我哋就嚟到牛老大嘅本店。一大朝早鋪裏邊已經坐滿咗人，職員安排咗出邊一個位置俾我哋。凳都未行去坐，職員已經捧住個火鍋同埋一碟溫體牛上嚟。溫體牛就係食最新鮮嘅牛肉，佢哋用嘅係台灣嘅本地牛。呢一度都幾似香港嘅大排檔嘅，其實就係高雄嘅老街特色。佢將一碟碟嘅溫體牛已經放咗喺度，佢唔係嗰一種油脂好豐富嘅牛嚟嘅，口感係比較結實一啲嘅。你一路嚼一路嚼，會慢慢有牛香滲出嚟。溫體牛主打嘅就3至5秒就可以撈出嚟，所以其實口感都係非常之嫩滑嘅。店裏邊有一個自助嘅醬油吧台，佢個豉油就比較清淡一啲嘅，好適合配搭呢一個溫體牛。除咗佢嘅溫體牛之外，其實佢炒菜都好好食嘅。我哋嗌咗一碟溫體牛嘅炒菜，佢都係炒兩炒就上碟噶啦，但係唔同口感嘅，食落去個油香都係唔一樣。我哋另外仲嗌咗一碟五花腩嘅，不過上得比較水濕濕啲，份量多，但係每一塊都好細塊。呢一度大概100蚊港紙左右一碟牛肉，佢嘅炒菜大概60-70蚊碟左右。其實我會幾推介佢嘅炒菜嘅。食完溫體牛行多2步就有一間咖啡。呢一度主打嘅係佢嘅手沖同埋蛋糕，網上邊會有佢拉花拉得好靚嘅 latte。呢一度嘅老闆娘好熱情嘅，知道我哋係香港人之後同我哋傾咗陣偈。我個人係比較中意佢嘅 cake 嘅，佢係嗰一種焗得相對時間耐啲、硬身啲嘅 cake，咁但係裏邊都仲係濕潤嘅，咁所以係幾好食。呢一度嘅台都唔係好多嘅啫，咁但係我哋嚟嘅時候人唔係好多，咁變咗我哋坐咗喺度傾下偈，都唔會怕騷擾到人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之後我哋嚟咗高雄嘅流行音樂中心，呢一度咧已經舉辦咗唔少嘅大型活動同埋演唱會嘅，咁佢裏邊可以容納到6000人，咁佢出邊都仲有一個容納到1萬人嘅戶外表演空間。走入裏邊會有一啲圍繞住音樂相關主題嘅攤檔，咁有一啲衫褲啦、紀念品你可以去睇下嘅，咁都會有一啲音樂嘅 logo 喺度。館裏邊仲有一間海邊的卡夫卡，咁佢係寵物友善嘅，夜晚都會有 live band， 咁如果你夜晚嚟嘅話，有機會可以睇到嘅。從正門一出去就會遇到第一個市集，就叫卷卷市集。我哋嚟嘅時候啲攤檔都仲未開齊嘅，我都幾中意呢一個市集嘅，因為個地方好大，條路好闊，同埋佢都係好乾淨嘅。呢一間豬豬大人我覺得都幾好食嘅，我嗌咗佢嘅鹽酥雞，調味重口味少少，但係炸得好香。仲有呢一間草莓香腸，佢係台灣腸，但係有陣草莓嘅香味，咁又係幾得意嘅。行咗一陣就會發現啲攤檔陸續已經開緊噶啦，咁佢有啲小食物啦，主要都係嘢食。然之後太陽越嚟越曬，咁所以我都嗌咗一杯嘢飲飲。呢一度有一間賣生果乾嘅冰茶嘅，咁佢主打無糖，飲起嚟都幾清新，茶香好香，咁攞嚟消暑一流。我哋仲嗌咗花花撻同埋一口撻，可能係放耐咗嘅關係，所以佢花花撻有啲硬嘅。佢嘅一口撻上邊係生果，下邊係 cream， 都幾清新嘅。行多2步又到另一個市集叫大義動物園。我哋嚟嘅時間咁啱就係台灣嘅假期，咁所以佢都搞咗好多唔同嘅市集嘅。沿途邊行邊睇就嚟咗呢一間微熱山丘。呢一條叫做奶凍麥樂酥，個樣好似熱狗咁樣嘅。佢有好多款口味，咁我哋特登嗌咗2款試下。坦白講，佢個奶凍同埋酥皮就唔係好夾噶啦，但香蕉味係唔錯嘅。
買咗啲味熱山丘返嚟做手信之後，就過嚟排隊打呢條千秋。博爾藝術特區係高雄嘅一個必行景點嚟嘅，我覺得可以預留最少1日喺呢一度行下。呢一度同好多嘅藝術家合作，做咗好多嘅裝置藝術，用色啊、風格啊、主題啊都幾大膽同鮮明嘅，咁有啲都幾搞笑嘅。譬如左手邊嗰一個就係一個揸住掃把嘅關公。裏邊有幾個必打卡嘅景點，其中一個就係呢一隻變形金剛。離開博爾行遠少少，我哋去咗呢間藕家飲品，佢主打賣嘅係蓮藕茶，飲落去唔似蓮藕茶，反而似冬瓜茶。然後就喺佢嘅隔籬就有呢一間慈錦堂手工蛋卷。佢呢一度係自助形式嘅，有一部販賣機，賣嘅係呢一種水滴型嘅手工蛋卷。佢有好多款味道嘅，我就買咗佢嘅抹茶味。如果經過嘅話，我都幾推介買嘅。呢一度係收現金同埋 credit card 都 OK 嘅，佢仲會提供埋紙袋，成個服務好貼心。至於好唔好食就之後再分享啦。隔籬行多2條街，又有一間好打卡嘅飲品店。鹽埕區當然唔少得，仲有呢個第一公有零售市場。地方唔係好大，但係啲商店好有特色。我哋坐低揾咗個位，食咗少少嘢。黑蛋麟係店家推薦嘅，裏邊有一個流心嘅鵪鶉蛋，外邊就係魚糕之類嘅嘢，咁係好食嘅。見到呢一條橋就知道我哋又翻嚟博爾藝術特區。過咗對面，我哋去咗大倉庫。可能係假期關係，呢一度好熱鬧，周圍都係人。街上邊有好多攤檔嘅，主要都係賣一啲小食物啊，或者係多肉植物。其實仲有好多好有趣嘅鋪頭，我哋行咗入去嘅，不過就冇影到。大港潮呢一度有一間叫做周氏蝦卷，呢一度類似 food court， 可以俾大家買啲嘢食，坐低食下，休息一下。我會推介呢一間周氏蝦卷。我哋嗌咗佢嘅月亮蝦餅同埋佢嘅蝦卷，價錢就唔係好貴嘅。佢嘅蝦卷食落去都幾似蠔餅，而月亮蝦餅其實就係由泰式蝦餅演變出嚟嘅台灣小食。佢中間配嘅都係一個泰式嘅辣醬，啖啖都係蝦肉。如果中意食蝦嘅朋友就可以嚟試下。食完嘢可以過對面買下啲手信。呢一邊嘅魷魚絲都係好出名嘅，咁如果大家見到可以買下試下。轉兩間就已經行到夜晚啦。成個博爾藝術特區真係好大，如果你淨係得幾個鐘頭嘅話，其實你行唔晒嘅，建議真係留半日1日。如果大家想望住呢個咁靚嘅河景去用餐嘅話，其實呢度仲有一間叫做冰心浮島嘅餐廳，咁不過就好難 book 嘅。嚟高雄就一定要嚟博爾特區。我哋沿住路行咗半個鐘左右，嚟到呢一間飲 cocktail 嘅地方。呢一度嘅咖啡好似都好出名嘅，但係就冇飲到啦，因為太夜啦。佢嘅環境、裝修同埋氛圍都好好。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好夜噶啦，但係都仲係坐滿人嘅。估唔到裏邊又有一條千秋。我哋坐低咗，嗌咗2杯 cocktail 同埋2個主菜。呢一度嘅 cocktail 做得好好，尤其是佢嘅 menu 畫得好靚，介紹得好詳細，你會知道自己飲緊啲乜嘢。我會推介呢一度嘅一杯 cocktail 叫 Chaplin， 酸酸甜甜，果香好重，入口好醒胃嘅。仲有呢一個燉飯，我覺得佢呢個燉飯都做得好出色嘅。你見到佢好似好濕潤咁，但係其實佢都係粒粒分明嘅，就唔會係嗰一種煲到爛晒嘅 risotto。不過呢個剝皮蝦就唔係好推薦啦。雖然剝好晒殼俾你食起嚟好方便，但其實唔係好入味。夜晚嚟記得一定要飲下佢嘅 cocktail。最後唔少得嘅一定係要嚟呢一邊嘅夜市。我哋嗌咗一杯綠豆沙冰。佢係用杯上嘅插支飲管俾你啜到火都嚟埋，完全吸唔到入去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好口渴嘅話，就唔好嗌佢嘅沙冰啦，嗌返佢嘅飲品。
呢一個夜市都幾特別嘅，除咗台灣嘅在地美食之外，其實仲有其他國家嘅，譬如我哋見到有一間係賣葡國海鮮炒飯嘅咁樣，咁所以都幾值得過嚟行下。我哋呢一日最後嘅旅程就嚟到呢間木棉花，咁係按摩嘅。呢一個地方其實都係需要 book 嘅，咁我哋冇 book 到，我哋喺出邊大概等咗3個字左右。坐低咗之後，佢會上一個茶同茶點俾你嘅。呢一度環境好安靜同埋好舒服，最緊要就係望落去乾淨。10分鐘嘅浸腳，再加埋一個指壓，今日就正式結束啦。